OK，my man check， 就好叫你啦係嘛？要 OK 唔講。嗱，嗰個咧係講一個古仔嘅，呢個古仔其實咧都係10月尾去到11月頭發生，即係啱啱發生嘅。嗱，個故事嘅主人公咧唔係我喎，係一個女仔。個女仔咧好有好奇心嘅，而佢咧係好中意用眼睛去探索世界嘅。咁10月尾咧，佢就去咗呢度亞茲亞州。摩洛哥。你嗰人係有條年紀㗎啦，比較先啲人叫 TVB 嘅咁樣嘅嚇。嗱咁咧，第3日啦，應該係18號嚟嘅，佢就去到咧當地嘅最 hit 嘅景點啦，就係個藍色山城。但係呢個咧其實背景嚟嘅啫。但係如果呢件喎係咩嚟㗎？睇啲咩嚟？嗱呢啲咧就係全部咧都係紫水晶。個古仔喺度話咧，個女仔咧，佢靠眼睛同手啦去探索世界。咁啊行過一鋪頭喎，即係呢啲咁咧，佢就摸起一嚿，其實佢隨手摸㗎咋，覺得好有能量喎。咁結果咧，佢就買咗一嚿。跟住行下去第2個喎，見到嗰度更加多，有幾嚿喎。咁又摸下，就買咗2嚿。咁跟住咁啊上完山城嚟㗎嘛，落翻嚟，結果咧翻嗰間店。即係晒啦咁滯啦，同個店主就話：你出嚟幫我揀，因為要揀到咧有能量咧先至買嘅。嗱，佢覺得咧係執到寶，點解咧？即係原來嗰個女仔咧，或者好多男仔、好多女仔咧，男女都有嘅，都係咧第一樣嘢，呢種係病嚟嘅，係困擾嘅。每個月咧係會好唔舒服，出奇地痛，流好多血。咩嚟？每個月都會嘅喎，但係男女都未受困擾嘅。荷包出血。男士未受困擾咧，因為咧佢係女仔啊嘛。咁女仔困擾個老公，梗係困擾啦，梗係困擾啦。所以每個月咧，呢個咧就係個子宮肌瘤係出奇地痛嘅，即係嗰啲月事嚟講嗰陣時咧，佢冇覺得得到我點解咧？因為佢買完之後咧，佢就攬咗喺個揸住把腰度。佢話咧出奇地好擔心嘅，因為知道咧嗰時咧會好痛。佢兩日咧佢因為開始靜咗啊嘛，好痛，又會流多血，好唔方便。但好出奇，係完全冇嘢，好舒服。如果係咁樣完嘅話，我冇出嚟講啦。咁跟住諗去到幾日之後，去到休息站喎，咁佢見到咧，有啲更加大嚿嘅喎，咁佢又買咗，跟住佢做咗一個動作，因為佢除咗有肌瘤之外咧，仲有一個遲咗好大嘅問題。頭先我講啦，因為靠眼睛同手腳去看世界㗎嘛。嗱，正常人咧嘅有聽力咧個損失有數字嘅，佢係86，70至90咧就係重度聽力損失嘅。咁佢就可能佢出於覺得會唔會幫到佢嘅耳仔咧，佢就做咗呢個動作，跟住佢就同側邊我你講下嘢啦。幾多人咧係聽唔到？當時佢會諗下點解聽唔到咧？佢懷疑就係會唔會係嗰個助聽器受到嘅能量咧，令到佢跌咗。咁諗住冇辦法啦，咁就梗係翻香港啦，接住你啦。咁幾日之後翻到香港啦，咁佢就去揾聽力師啦，希望教翻個耳機。咁只係咧，佢其實嚟講話咧，你要接受嘅，因為個耳機係冇問題，但係你嘅聽力咧就跌咗20%。咁原本咧佢係86嘅，咁去到105。咁如果你係嗰個女仔，你會點做？係啊，即係佢其實我聽翻佢叫你接受，但啲講即係話節哀順變，其實佢咁嘅意思啫嘛。因為通常嚟講咧，好多聽力突然之間失聰咧，係基本上係唔會 recover 嘅。
嗱咁啦，佢都好積極㗎。佢之後咧諗下揾下啲咩醫生啊，又諗下咧，佢再去咗耳鼻喉科醫生，跟住諗下會唔會整啲更勁嘅耳機啦。咁個禮拜咧就係去驗耳嘅。咁禮拜三咧，佢好高興同我講，因為嗰陣時咧，你睇嗰陣時咧，佢係較高咗個聽，即係個耳機嗰個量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都係唔係好聽到嘅啫。啊，咁禮拜三都好出奇喎，跟住同我講話，佢嘅聽力咧係好返。因為當初咧，佢醫生嗰陣時我係播聲，跟住咧，因為佢咧就總之咧，佢係有好容易接觸到呢啲機器嘅，呢度叫唔知咩細胞數學啦，佢就係咁試，嘗試，其實佢亂咁試嘅咋，但係結果咧係搞掂咗嘅。咁我作為佢身邊嘅人咧，我就覺得啦，基本上咧，佢係 stay hungry， 即係佢不斷咧希望我呢度點樣改善，我而家點改善，但係佢又唔怕人笑㗎，啲水晶咁藍嘅，其實呢條又見到㗎。佢如果不斷點佢都願意試，咁就其實覺得係好神奇嘅，即係我完全唔相信咁樣都好得返。即係如果佢再驗咧係85，仲好咗少少，多謝大家。